嗱，舊約係講天主嘅忠信，the faithfulness of God， 天主應承嘅嘢佢會出現。新約就係講天主嘅愛同埋慈悲。舊約係暗示新約，新約係舊約嘅成全啦。即係舊約唔係好齊全，但係見到新約嗰個影子啊，見到朦朦朧朧睇到新約嗰個應該唔係影子嗰個 image。嗱，呢度係咪貞女要懷孕生子？咁貞女點懷孕生子咧？冇解釋喎。啊，呢個好細啊，叫佢黑馬路爾，即係天主與你同在啊。好啦，咁呢度係即係冇解俾佢聽，即係貞女生子。咁啊，好啦，咁我哋唔係好明啦。咁你睇下留心下呢一句啦，一陣間睇下喺今日我會集中嗰個反省喺約瑟啊。當然約瑟唔係嗰個主角，主角幾時都係天父同埋耶穌啊。嗱，呢度好清楚，保祿宗徒就講乜得啦？佢蒙召作宗徒，被選拔去傳天主福音。佢嗰啲福音，保祿宗徒知道耶穌嘅消息係點樣得嚟嘅，係直接耶穌教佢嘅嚇，因為佢根本都唔認識耶穌，直到耶穌顯現俾佢。但係唔係你為什麼迫害我？佢話你是誰？我係被迫害嘅耶穌嘅。咁佢就啦，咁好清楚。佢點解要咁樣寫咧？因為羅馬人書係好特別嘅。羅馬人書係保祿準備去羅馬，但係羅馬教會唔係保祿宗徒建立嘅。羅馬教會應該係開始嗰陣時咧，就係聖神降臨。又記住聖神降臨嗰陣時，嗰啲人聽到自己嘅方言，但係其中啲人就係喺羅馬度嚟嘅猶太人。咁我主要係聽咗聖神降臨啊，伯多祿講嗰篇嘢，受咗洗啊，嗰度見到話好似3000個人受洗，咁其中嗰啲基督徒咧就信咗耶穌之後咧，但帶到去羅馬喺嗰度亦都宣講耶穌基督啦。咁所以當保祿宗徒去羅馬嗰陣時，同嗰啲教會聚會，佢所以寫嗰封羅馬人書咧，係介紹自己，亦都講及佢差唔多係講及佢所有嘅佢自己嘅神學啊。咁啊，所以佢羅馬人書咧，佢分開兩段嘅，一半嘅，頭嗰半係講嘅theology 啦，對天主，後嗰半咧比較係講與人與人之間。係，如果我冇記錯，佢而家啲記 memory 好慘啊，記得係羅馬人書係咁樣。羅馬人書好值得我哋慢慢睇，因為羅馬人書咧綜合咗保祿宗徒個整個神學。即係如果你話保祿宗徒做我哋個傳道員，個個用成篇羅馬人書咧，佢就講晒啦。我抄下天主教嘅要理問答啊。佢提一提嘅話，點解馬爾谷嘅福音冇寫耶穌嘅誕生咧？好特別啊！其實好多民族，尤其是希臘民族，希臘嗰啲神話故事啊，時常都講天人合一嘅，天人生仔，即係冥冥中我哋嗰啲人係有啲咁嘅幻想思想，但係呢個唔係真實，呢樣就係真實嘅。有冇諗過聖母嗰個信德最大嘅考驗係乜嘢？約瑟都係，同樣約瑟嘅考驗亦都係，不過可能冇聖母更加嚴重。聖母最大嘅信德嘅考驗係乜嘢咧？係啦，佢怎樣成就於我？咁佢話聖神將臨於你，高天在臨於你，所以你生嘅仔係聖的，是稱為天主之子啊！呢個係最大嘅考驗係乜嘢咧？好啦，咁呢度咧就最大嘅。咁我同嗰個神父講，咁啊神父就俾咗幅，攞住即係突然間掹咗幅畫俾我，嗰幅畫成3尺4尺嘅。咁啊，佢話呢個係我個侄女畫嘅。我個侄女佢話 design euro 啊，嗰陣時歐羅嗰個銀紙咧係佢畫嘅。畫咁佢俾咗幅畫我，咁啊黑白嘅。咁我就俾咗個朋友，佢同我用黑白
嘅上架鑲起咗。咁我落跟住鑲起咗之後，我攞去俾神父，呢個成3尺乘2尺嘅畫嚟嘅，好大幅嘅。哇！神父見到佢話：誒咁靚嘅，我都去鑲啦。佢話我仲有一幅，我俾咗一幅你啫，我自己都仲有一幅係即係複印版嚟嘅。咁我話，但係我唔中意呢幅畫喎。佢話點解你唔中意啊？我話聖母皺住個眉頭，我都唔諗住聖母係應該好平靜、好安心、好喜樂嘅。點解佢真係好似好心裏好煩嘅？佢話你講得啱啦，聖母反覆思慮。我話聖母反覆思慮，咁聖經度講好多啦。佢話聖母反覆思慮，為何呢個係我個仔？明明我生出嚟嘅，但係呢個亦都係在我依萬世之前，我未出生之前，我啲祖先都未出生之前嘅天主咧。呢個在人類未創作之前已存在嘅天主，點會又係我生出嚟個仔咧？啊，我明啦，聖母呢個考驗真係幾困難，大家停一停，諗一諗。呢個所以話 mystery 啊，我哋念玫瑰經嗰啲 the mystery, first joyful mystery, the annunciation, third joyful mystery, 歡喜三端耶穌降生。為聖母嚟講係的確好困難。為何呢個係明明我生出嚟嘅仔，但係亦都係在我在世界未存在之前嘅天主？若瑟亦都係有咁嘅咁嘅困難。明明呢個係個嬰兒，唔識講嘢。即係識瞓識食啊！一出世嗰陣時識唞氣，一個無助嘅嬰兒會係一個全能創造我嘅天主奧秘啊！所以你話信德係天主賜嘅，你冇天主嘅啟發，冇天主打動你嘅心，你根本冇法子信。所以我哋幫我哋啲親人啊、朋友啊，求天主俾佢信德，我哋只可以求，因為呢啲唔可以靠講嘢講得明嘅。點解會揀若瑟咧？若瑟係個義人，若瑟個義人不願公開羞辱他，有意暗暗休退他。如果若瑟暗暗休退咗瑪利亞，咁咪會點啊？嗰啲人會點樣話若瑟啊？若瑟會喺納匝肋度會俾人哋話你同個未婚妻拋妻棄子，唔負責任嘅人。但係如果佢公開話呢個瑪利亞嗰個懷孕唔係佢嘅，咁瑪利亞會點啊？中國舊陣時嘅中國咪浸豬籠咯，嗰陣時嘅以色列咧係點啊？用石頭掟死佢咯。但係若瑟係個義人，正義嘅人，佢見到佢太太懷孕生子，瑪利亞會唔會同若瑟講佢點解會懷孕呢？瑪利亞係一個好嘅人，佢亦都好清楚。對未婚夫啊，因為佢哋嗰個未婚夫咧，嗰個 engagement 咧係 more than that 嘅，係 betrothed 嗰個係比我哋嘅 engagement 更加 serious 嘅，即係唔係我哋訂婚，我哋呢度訂婚嗰個 betrothment 係即係一個，即係你 betroth 咗已經係佢嘅人嚟噶啦。OK。瑪利亞會唔會同若瑟講啊？應該會，一個係一個好嘅妻子，咁大重要嘅事唔會，尤其是丈夫都要負起呢個責任嘅，佢唔可能唔同個丈夫講，因為丈夫亦都要負責，佢肯唔肯負責啊？呢個係天主俾我嘅仔。所以應該同佢講。咁若瑟以一個猶太人，好嘅猶太人，正義嘅猶太人，佢話佢會點話？聖母話俾佢聽，呢個係天主俾佢嘅仔，聖天主降生為人嘅仔，聖神降人生啦。若瑟明唔明咧？唔緊要，佢聽到佢話 OK，呢個係一個證人。有冇證人話瑪利亞呢個仔係人嘅？有冇任何一個證人係零？但係我哋如果用我哋嘅人性去睇咧，一定話冇咁嘅可能，點會咁嘅啫？冇可能咁。但係若瑟係好清楚，我如果話俾人哋聽呢個聖母嗰個仔唔關我事嘅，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聖母係即係犯奸淫。咁佢話我冇證人之下，我點可以講呢句話呢？令到一個無罪嘅人個罪，佢如果講咗出嚟，呢個血掟死咗瑪利亞嘅血，嗰個血係歸於我嘅，因為我講出嚟嘅。
所以義人佢話我情願唔講，我唔明，我只係得一個證人係天主做生呢個細路仔係天主降生嘅，我冇證人係人嘅，所以我情願唔出聲，等人哋話我啦，因為我唔想有一個無罪嘅人嘅血係歸咗我頭上。咁天主於是派加俾額爾同佢講咯，加俾額爾一同佢講咗之後，呢個係咪第二個證人咯？佢於是得啦，我有兩個證人證明呢個係天主嘅作為，所以我即刻承行天主嘅旨意去娶咗瑪利亞，接納佢為妻，仲即刻添，因為唔想俾人哋講閒言閒語，或者有啲咁嘅意思啦吓。呢個係真係好叻。瑪利亞咧，第一個證人係邊個啊？係加俾額爾話俾佢聽，你將懷孕生子。但係加俾額爾留咗一樣嘢俾瑪利亞。Elizabeth 係啦，加俾額爾點解要話俾瑪利亞聽係 Elizabeth 咧？瑪利亞亦都醒水喎。咦，我可以即刻去揾伊撒伯爾。咁點知去到伊撒伯爾嗰陣時，嗱呢個係好得意嘅。Chapter 2 of 聖路加咧係 Mary hurried in the next few days. Mary hurriedly left for the hill country of Judea. 聖母好急忙往猶大嘅山區去。哇，急忙去做乜嘢咧？喂，我真係要確定呢樣嘢係咩事。去到都就入到加利亞個屋企，就向瑪利亞請安。瑪利亞一聽到，唔係伊撒伯爾一聽到瑪利亞請安，瑪利亞冇話俾你聽，天使顯現俾我做嘅，佢已經話女中你在女人中是蒙祝福的，你的胎兒更蒙祝福。跟住下一句係咩啊？為什麼天主之母會嚟探我？你的祝福，你的問安一傳入我耳朵，我的胎兒就在胎中亦係歡喜跳躍着，能夠聽到上主的話而知道佢會實行嘅。真打人真是有福啦！聖母都未出聲話佢懷孕，伊撒伯爾已經藉着聖神講晒俾佢聽，你係懷孕，你懷孕嗰個仲係天主啊！伊撒伯爾明唔知，不過你有福嘅，因為你相信上主話俾你聽嘅話會實成功嘅。所以若瑟呢份真情，呢份 sincerity， 呢份不願意聖母蒙羞，願意自己蒙羞，入邊背後嗰個心態，背後嗰個修養係幾好。所以天主揀呢個人做耶穌嘅父嘅義父係有佢嘅理由，因為耶穌身為一個猶太人嘅嬰兒，佢要喺一個好嘅家庭中成長，只會能夠學習到做一個好嘅天主嘅子民，天主嘅選民要做什麼。咁呢度我俾你靜一靜諗一諗，我哋點樣學習聖若瑟，點樣找尋真理，點樣做一個好嘅配偶，點樣好似若瑟咁能夠相信，好似聖母咁能夠亦都相信若瑟，亦都唔逼若瑟去接納，係只係講俾佢聽，等若瑟去決定你點樣處置我。大家能夠了解咗一個情形之後，更加能夠互相尊重，互相去愛，更加能夠好似天使講，你不要怕娶瑪利亞為你嘅太太。若瑟會點講？哇！我呢個太太係天主特別揀選嘅喎，呢個太太佢懷孕生子係生天主喎，我配唔配做佢嘅丈夫？我配唔配做呢個孩子嘅父親？但係天使話不要怕，其實點解？因為天主揀選咗你，所以你唔使怕，天主會俾恩寵你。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使命，不要怕去承諾呢個使命。我獨一無二嘅使命，因為我天主創造我就係獨一無二嘅，我唔需要怕，我係承行天父嘅旨意，天父嘅恩賜恩寵自會交給俾我。點樣做父母，點樣教仔，的確一個好困難嘅聖召。聖若瑟係義人，一個好嘅家庭，所以做一個家長嗰陣時嘅社會係耶穌要聽命於若瑟，瑪利亞要聽命於若瑟。阿羅神父喺澳門有一日同我講，佢話嗰啲學生，佢話點解你唔聽爸爸媽媽話？嗰啲學生話爸爸媽媽嗰啲話係錯嘅，我點聽啊？吓，當父母嘅建議或者指令係錯嘅，我點聽啊？所以天主揀呢個媽媽爸爸俾耶穌，佢哋一定要係義人，俾咗好多恩寵佢，等佢能夠真係培養一個好嘅。好啦，若瑟點啊？若瑟係時時聽天主嘅話，天使叫佢娶瑪利亞為妻，佢就即刻去娶。羅馬皇帝叫佢哋去，要翻去本鄉，佢就聽命去90里路。
由納匝肋行去伯冷90里路，9個月大懷孕嘅太太嗰啲畫就畫住騎住隻驢仔啊，係咪騎咧？有冇咁嘅錢去買隻驢仔咧？唔知，希望有啦去到伯利又冇客棧，因為人人都用咗去啦，咁多人都去伯冷啦，咁嗰啲客棧點會住？好啦，揾到去唔係好明，揾到去個羊棧嗰度但係明白啦，因為越來越嗰啲牧羊人要嚟見耶穌見到個天使顯現話你要去埃及，有人追殺佢啦，咁咪走啦40日嗰陣時去聖殿將奉獻俾耶穌，跟住翻嚟去到埃及翻嚟留翻去納匝肋，因為天使話俾佢聽去納匝肋。每一個逾越節都帶耶穌去，帶到去12歲嗰陣時唔見咗耶穌，但係唔出聲。瑪利亞問點解你咁樣做？你知唔知我爸爸同我兩個好擔心你啊？耶穌佢話：你點解要揾我啫？你唔知道我應該留喺天父嘅聖殿咩？但係耶穌好叻耶穌都係人，但係個天主性係埋藏咗嘅，佢冇咁嘅佢只係話我以為好似撒母耳咁3歲咪留咗喺嗰個結約之櫃側邊咯。但係耶穌好清楚教得好，聽命父母係每一個猶太人，每一個以色列嘅天主嘅子民孝敬父母，遵從十誡，係守天主嘅盟約。當然我唔係認為我自己留喺聖殿係啱，我而家聽到媽媽爸爸話我孝敬父母，所以去納匝肋。喺納匝肋度學咩啊？學一份手藝去養家入12歲到18歲喺度學習養家。若瑟死有瑪利亞同耶穌陪伴所以我哋稱為若瑟為我哋係一個臨終嘅主保希望我哋亦都能夠有一個神聖嘅死亡。因為若瑟一個偉大嘅聖人，我哋喺佢度學到好多嘢嘅。可以一樣嘢就係不要害怕，你獨特嘅生命有獨特嘅使命，獨特嘅使命求天主俾你行到呢條路，揾到你嘅使命去實現今日死而無憾啦！死嗰陣時話天主多謝你俾到我恩寵，承行你嘅旨意，承行你要我喺世界上承行嘅使命。的確我係一個無用嘅僕人，只係做我應該做嘅嘢。天主會同你講，好嘅僕人進來吧，唔緊要嘅。天主賜你個恩寵，永生嘅恩寵係白白賜你，唔係你做到幾多。不過我哋盡力去做嗰時，你完成自己嘅一生嘅使命，你一生都會喜樂嘅。